20年暗無天日嘅牢獄生活，重生之後高智商對決，睇佢點樣絕境反殺，闖出深淵。敬請收聽《深淵之海》第57集。喺個瞬間，安小海嘅腦裏邊轉過咗千百個念頭，但係都係只係一瞬之間，早就已經準備好個答案脫口而出。呢個仲使講嘅？肯定俾人害啦，我無辜嘅。不過嗰個仆街咁調戲我條女，我遲早都要整死佢嘅。郭長水講啦，咁人哋講得啱，連自己嘅女人都保唔住，算乜鬼男人啊？換着我亦都梗唔落。不過你都太衝動，而整死佢有好多種方法，你唔應該咁多人面前整死佢噶嘛，亦都算你黑仔。不過後生仔衝動亦都算正常。嗰個靚妹都幾幸運嘅，有你對佢咁好。如果有個男人可以咁為佢個女殺人坐監，我都放心。可惜啊，佢係識埋晒啲唔三唔四嘅朋友，冇個靠得住嘅。一時之間，安小海搞唔清楚郭長水真實意圖，只能夠用沉默嚟應對。係咧，阿海啊，黎東林明顯就隻水魚。你幫我做乜嘢？能唔能夠講句實話俾水叔聽？因為佢係精算會計師咯。精算會計師，咁咪就係犀利一啲嘅會計咩？咁啊，呢個真係唔一樣喎。安小海將精算會計師同埋會計嘅區別同郭長水解釋咗一次。原來咁回事啊！諗唔到呢隻水魚居然上係隻人物。我哋都睇漏眼，仲係你識得多嘢。郭長水喺度笑，亦都唔知佢喺度諗啲乜。安小海肯定郭長水一定會對賴東林感興趣，畢竟佢嘅資產絕對唔少。如果有好似賴東林咁樣嘅人幫佢出主意，又或者直接幫佢打理，對於佢嚟講係一個莫大嘅幫助。郭長水原本仲想再傾啲咩嘅，呢個時候監舍嘅鐵門俾輕輕敲咗敲。咁就意味住兩個人嘅傾偈俾獄警覺察，正喺度提醒佢哋收聲。郭長水果斷咁收聲，過咗陣間，發出咗輕微嘅鼻鼾聲。犯人每日嘅6點30分要準時起身，大部分人每日都仲要參加繁重嘅勞動。呢個時候實際上已經好攰。安小海雖然眯埋隻眼，但係冇半點睡意。郭長水同佢傾咗咁多，肯定有佢嘅目的，只不過安小海一時之間估唔透佢嘅用意究竟係乜嘢。一眨眼，安小海入獄已經半年。呢半年嚟，雖然極為艱難，但係佢所經歷嘅事遠遠要比大學裏邊更加豐富、更加多彩。呢個真係好諷刺。喺另外一個時空，絕望當中嘅安小海曾經睇到過一種講法啦，話生命嘅意義就在於經歷。每一個生命原嚟係冇任何不同，生命之間嘅區別就係生命嘅經歷，經歷得越多，生命嘅內涵就越豐富，內涵越豐富嘅生命當然就越有價值。講白咗，就係生命在於體驗，體驗本身並冇好壞之分，只有新鮮同唔新鮮嘅區別。因此啊，一個人無論經歷咗啲乜，都係生命嘅恩賜，都係生命嘅組成嘅一部分，應該欣然接受而且享受其中。當時安小海見到呢種講法，就好似一個溺水嘅人突然之間揾到咗個支點。呢種理論支撐住佢度過咗最後嘅嗰幾年，直到林璇兒離開。佢瞓喺床上邊，眯埋隻眼，喐都唔喐，下意識咁擰擰個頭。唔係，呢個唔係生命應該有嘅。生命係屬於我嘅，佢只有一次，太珍貴啦。我唔要嗰啲唔好嘅體驗。我要令到生命按照我嘅意願進行落去，呢個先係生命應該有嘅樣。既然老天俾咗第二次機會俾我，咁我就一定要把握住。嗰個暗中遞刀俾自己嘅人，安小海已經基本確定，90%以上概率就係隔籬霞涌村嘅簡龍。安小海雖然冇見到嗰個人塊面，但係經過抽絲剝繭，喺佢嘅回憶裏邊，嗰個人隱隱約約有一陣特殊嘅味道。究竟係咪簡龍，好容易確認。只要安小海出去之後諗辦法接近佢，
確認一下佢身上面有冇嗰陣味就得啦。但係嗰個暗中買通獄警謀害自己嘅幕後黑手就唔見得係佢，咁好有可能重點仲要落喺俾自己整死嘅周鐵身上。周鐵嘅老豆周維光雖然係沙頭角嘅村長，但係佢大概率冇咁大能量。呢個背後應該仲有更深層次嘅原因，一係就係周維光結識咗啲咩大人物，一係呢就係周鐵嘅身世冇表面上咁簡單，亦都只有呢兩個原因。呢件事安小海已經叫潘壯壯去暗中打聽。黃鐵軍覺得潘壯壯有啲懵懵地，但係唔係懵，只係佢嘅表面，佢係面懵心精。呢一樣嘢安小海再清楚不過。唔單止長相靚嘅女人識得呃人，貌似忠良嘅男人亦都好識得呃人。呢件事交俾潘壯壯去處理，安小海好放心。雖然講事情好可能就係咁噶啦，但係佢仲係隱隱覺得有好多唔妥嘅地方，好多事情根本上揾唔到一個合理嘅解釋。嗱，比如講啊，徐天佑點解叫自己做偶像哥？點解會對自己表現出極大嘅善意同埋信任？最解釋唔通嘅就係佢點解要放火燒咗自己原嚟嗰間屋？呢個睇上去好似係徐天佑借題發揮，自己爽爽，而且又幫安小海出咗啖氣。安小海最開始嘅時候亦都咁認為嘅，但係越諗越覺得唔妥。關鍵仲係喺徐天佑嘅性格上邊，佢可以接受俾人打、俾人鬧，但係絕對唔會接受俾人話佢傻。燒其他人間屋並唔傻，但係燒錯咗屋就係一件好傻嘅行為。以徐天佑嘅人設，佢唔應該做出咁樣有損自己英名嘅事情。佢更加有可能做嘅係帶住人馬直接殺上周維光屋企，呢個先係佢嘅行事作風。雖然佢講過咩要保護安小海，故意扮到同佢不共戴天，但係徐天佑癲起身嚟，乜嘢事都做得出。而徐天佑又好照顧安小海嘅情緒，呢件事本身就好詭異。仲有嗰個賈老二究竟係咩回事呢？佢係點死嘅呢？又係邊個落嘅手？安小海好清楚自己阿媽陳水芬，佢性格軟腍腍，連嗌交都唔識。呢個就係佢最可愛嘅地方，亦都係安小海最擔心嘅地方。賈老二嘅死，你話如果係陳水芬做嘅，安小海打死都唔信。除此之外啊，仲有好多事令人懷疑，比如講嗰個叱咤商界嘅胡海空，又比如講瞓喺自己頭頂嘅郭長水。所有嘅呢啲事睇起嚟冇任何嘅聯繫，但係安小海總係覺得呢件事隱隱約約之間就係互相有聯繫。動機仲係嗰個動機，搞出咁大壇嘢，佢哋嘅動機究竟係咩呢？安小海嘅眉頭越皺越緊，佢點都諗唔通，冇辦法，先休息下先。佢強迫自己放空個腦，就咁樣無止境咁諗落去，好容易會轉牛角尖。呢種感覺佢已經經歷過，諗唔通嘅聽日再諗。不過說話講翻轉頭，嗰個邱鵬最近好似係冇乜嘢一樣。唔得，我真係唔抵得你過得咁舒服。本集播講完畢，歡迎大家到微博 KK 金剛故事留言反饋，我哋下集再講。